第7集，當喪禮完成後，當下嘅我讓自己嘅哀傷浮現，唔批評，唔抗拒，唔排斥，亦都唔分析，完全單純咁用眼淚嚟到傾瀉自己對五姑嘅思念同埋不捨。我知道我正在安撫着自己嘅哀傷。辦喪禮時有2個生命課題會一直來回搖擺，我哋既要處理好多外在繁瑣嘅事情，亦都要面對內在喪親嘅哀傷。因此大部分嘅喪親者都會喺辦喪禮時喺面對事情外在同埋面對哀傷內在之間遊走。我認為文化、性別同埋個人嘅能力喺度影響住我哋，先去面對事情外在，或先面對哀傷內在。我哋嘅家庭文化主張男主外女主內，因此大部分嘅男人都會被賦予處理事情嘅角色。請唔好以為男人就冇眼淚，男人只係夾硬咁將自己堅強起嚟咋，所以不得不去擔任處理大局。同時喺我哋嘅家庭文化裏，能力比較強嘅人通常都需要負責多一啲嘅事務，因此不管係男性亦或係女性，我哋通常都會喺葬禮時睇到能力比較強嘅家屬需要處理好多事情，而被逼暫時將眼淚同埋哀傷擱在一旁，冷靜處理，哀傷暫擱。今年年初我處理五姑嘅喪禮時，亦都同樣喺2個生命課題中搖擺着。我自認係一個情感好細膩嘅男人，我唔阻止自己流淚表達哀傷，亦都唔被傳統文化牽絆。我覺得男人流淚唔係一件羞恥嘅事，亦都唔係娘腔嘅表現。眼淚能夠流下，係因為我心中有不捨、有愛、有思念。五姑係我生命中好重要嘅一個人。自從母親離去後，佢猶如我哋第2個嘅母親，撫養我長大。年邁嘅佢生病長達3年至今，我都盡我嘅可能陪伴佢、支持佢。喺佢喪禮嘅嗰3日，我不時企喺棺木前面瞻仰佢嘅遺容，內心唔捨得佢嘅離去，但係亦都冇辦法流下眼淚。我當下仿佛明白咗面對事情外在比面對哀傷內在嘅重要性。當下嘅我認為流淚唔係唔好，但係就冇辦法喺哀傷嘅時候冷靜思考去處理喪禮大大小小事情。面對哀傷會讓我哋嘅情緒波動，面對事情需要嘅卻係冷靜嘅思維。喺處理喪禮嘅過程中，我決定咗選擇冷靜嘅思維，而並非波動嘅情緒。因此我發現有功能、有責任感、有能力嘅家屬都會先將自己嘅哀傷擱在一旁，因為佢哋知道家人需要佢去挑大梁。可惜嘅係，呢一群有能力嘅喪親者完成咗喪禮之後，常常會忘記咗自己嘅哀傷，認領翻嚟，哀傷就被遺忘而遺落在一旁啦。先面對事情，後面對哀傷。完成五姑嘅喪禮後，我嘅眼淚依然冇流落嚟。嗰幾日，我帶住好奇嘅心觀察自己失去五姑嘅哀傷，百般滋味在心頭。點解自己卻表現得心如止水呢？終於喺第7日完成處理所有喪禮嘅費用後，我踏出銀行嘅門口嗰一剎那，失去五姑嘅哀傷浮現啦，好強烈咁浮現啦，責任完成啦，我可以喊啦。我一路開車，一路流住眼淚，對自己咁樣講。我去菜市場買咗2粒五姑喜歡嘅叉燒包，打包咗佢時時飲嘅飲料，拎到去佛堂裏，喺佢嘅骨灰龕前放置着。五姑，肚餓未啊？食啲嘢啦。講完，我嘅眼淚就唔聽話咁流落嚟啦。我冇阻止眼淚流下，當下我讓自己嘅哀傷浮現，唔批判，唔抗拒，唔排斥，亦都唔分析，完全單純咁用眼淚傾瀉
自己對五姑嘅思念同埋不捨。我知道我正在安撫住自己嘅哀傷，讓自己無需再處理任何事務嘅時候，留下心中失去五姑嘅眼淚。喺呢件事情之後，我明白咗成熟唔代表一成不變或者不動聲色，亦都唔代表沒有情緒，要冷靜，要堅強咁。我覺得成熟係唔抗拒任何苦難嘅發生，係跟隨生命浪潮起落，係喺過程中唔忘記內心嘅能量依然係真善美。我逐漸懂得展現成熟，而且喜歡咁樣嘅自己。呢個係我愛家人同埋愛自己嘅表達方式。先面對事情，後面對哀傷，呢個就係我嘅善心。先愛我嘅家人，再愛我自己。喪禮完成啦，我可以喊啦。要讓愛流動，就先得允許悲傷流動。請真誠面對自己心中嗰個五味雜陳嘅悲傷，將隱藏多年嘅哀傷吸找回來，睇睇佢，感受佢。